嗱，其實就唔係啊，好老實講啦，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唔使驚誒，唔使嘅。即係你喺度，你喺度驚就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嚟到，我哋驚唔使嚟啦。係啊，邊度啊？有冇試過見？上妝。你話見張水先喺邊度啊？呢個排油煙係嘛？呢個排油煙係咪啊？呢一種係排油煙嘅。佢又拉線。嗱，幫你睇咗隔離嗰個係咪個竇先啊嚇，同埋睇下佢有冇屙到 B 喺度咯嚇。好。驚我抽影機上面有啊。朝早翻嚟呢啲工作台就有啲金沙喺度啦，係咪？嗰張有。即係嗰邊。谷路隔離有。谷路隔離。喺呢度啊，喺呢個位啊，我執咗啦，但係已經。哦，嗰個。即係角落頭嗰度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嗯。嗱，咁呢度你預咗我呢度好大可能係會 set 一個暴殺器喺度㗎啦嚇。咁啊，最終係 set 好晒影相作準啦嚇。應該唔係尿嚟嘅，佢應該係佢你望落個假天花係咪有滲水啊？好似話滲水係嘛？佢話滲水啊，呢啲。但係你望個假天花上面係咪乾定濕㗎？乾喎，應該嗰條喉啊。條喉滴水啊？係啊。係啦，我睇就唔係好似話俾你聽，佢仲驚過你。係嘛？佢唔係好似我哋咁硬橋硬馬上去即刻就開啊嘛，揀啲花係咪？所以呢個焗爐呢個焗爐呢度你睇睇有冇？冇喎。金沙。照過啦喎。呢兩條 PV 咧？呢兩條 PV 係咪通咗上面嗰度啊？係啊，又照過咯喎。有窿啊嘛。照過晒咯喎。唔係，佢嗰度有窿啊嘛。你睇下兩條 PV 係嘛？嗰兩條 PV 喉係咪直懟到上去，定係佢有冇抿到啊？條喉有冇啲白英泥啊抿咗㗎？隔離廁所有兩條就冇嘅，肯定冇。一睇外行人都睇得出啦，佢喺嗰度上咁得啦。我大概知啊呢度，即係我有邊度 set 嘢，我大概知。得同佢睇出邊。係嘛？你明唔明啊？係咪嗰個冷凍櫃啊？呢間咗啦嘛，佢嗰個窿點會通到過嚟呢度啊？呢度中間仲有一個地方㗎。呢度有一個窿。實有㗎啦，冇辦法㗎啦，你拉電線呢啲實有㗎啦，呢啲窿。應該咧同佢好多位置佢 set 嘢喎。唔係好多啫 ，set 得準嘅，set 得準嘅就應該今晚都可以 KO 到佢一兩隻嘅，一兩隻先。紙箱上面都有金沙啦。冇喐嘅，影低佢啊！呢度。呢度啊？一粒、兩粒、三粒、四粒咯。呢度啊？靠你啊！一粒啦，兩粒啦，三粒啦，四粒啦。佢有冇落卡板啊？呢度？冇落卡板啊，地下都有啦。啲香港影低先，唔好太大動作喐佢。唔係，即係唔使話太大動作去踢佢，因為我而家嚟唔係同佢踢鬥啊嘛。到真正需要踢鬥嗰陣先算咯。因為我而家最緊要係想摸清佢個底，睇下佢嘅數量有幾多。
佢活動範圍。咁我就好點樣炮製佢啊嘛。邊度有沙？睇完個大門之後，睇完個大門個位之後咧，入翻嚟喐呢隻櫃，睇下有冇啲新嘅嘢俾我睇到。我暫時都要睇嘅嘢都唔係太多，就想要睇到嘅嘢。